喂，大家好啊，又係我心心 Sir 啊。咁我哋中意系列好耐冇拍過啦。咁今日我哋會嚟到講下咩叫做 force of gravity 嘅。咁 force of gravity 咧，其實我哋有兩個重點想理解啦。一，咩叫做 force of gravity？第二，係咪 force of gravity 就等於地心吸力咁簡單咧？OK，咁我哋講呢個 topic 之前咧，我哋先要回顧一下咩叫做 force 先。force 我哋會知道有兩種好重要嘅力，一種叫做 contact force， 另外一種叫做 non-contact force， 兩類㗎。咁兩種最唔同嘅點喺邊啊？我俾3秒鐘你啊。冇錯啦，其實我都寫咗出嚟啦，就係佢哋有冇透過一個直接接觸嘅概念嘅。咁即係話，如果嗰兩個物件喺施力嘅過程當中係透過直接接觸而施加嘅話，呢個會為之一個 contact 嘅 force。而否則嘅話，佢會係一個 non-contact force。non-contact force 嘅最明顯例子，亦都係最常見嘅例子，就係我哋嘅磁力啦。我哋會知道嘅嘢係，當兩嚿磁石以同極嘅時候互相靠近，佢會有一種排斥力，而呢種排斥力係冇需要透過直接接觸而施加嘅。咁即係代表住呢一個係一個 non-contact force。你會見到磁石如果以異極嘅時候互相靠近，佢哋會黐埋；而你會見到黐嘅過程，佢哋冇透過直接接觸，所以呢個都係一個 non-contact force 嘅例子。可能你就會問啦，Sam Sir，咁關 force of gravity 重力呢個概念咩事啊？我哋會睇翻定義先。force of gravity 嘅定義，原來我哋睇翻書，佢話係一個 attractive force between two bodies。咦？Two bodies 啫喎，冇話一定係同地球嘅喎。咁即係原來我哋發現嘅嘢係 force of gravity 係意指兩個物件之間就會有一種吸引力，而呢種吸引力就係我哋嘅 force of gravity 啦。咁所以我哋回答翻我哋今日嘅目標先。一，原來 force of gravity 唔淨係指地心吸力。咁你話吓，但係點解我會覺得地心吸力就係 force of gravity 或者就係叫做重力咧？我哋睇翻先。平時我哋會講嘅嘢係，如果我哋要符合翻呢個定義嘅話，地心吸力係我呢個物件同埋地球之間嘅一個吸引力，符合到 between two bodies 嘅定義。我哋會睇，如果我假設我喺跳起咗凌空咗喺個地球度嘅時候，我哋下一秒會俾個地球吸翻落去，啱啊嘛？我哋會俾個地球吸翻落去。你有冇見到呢一種力所施加嘅時候係冇經過直接接觸㗎？所以我哋會知道原來 force of gravity 係一種 non-contact force。呢個部分跟唔跟得上？咁好啦，問題就嚟啦。呢度原來意指泛指所有兩個物件之間，係咪即係代表住？咦，我同另外一個朋友仔，假設我有個朋友叫 Peter。係咪我同 Peter 之間就會有一個吸引力？我可唔可以有一種好似念力咁樣，將佢我意念我想將佢吸埋嚟嘅情況？咦，得唔得咧？大家都知道係唔得㗎啦，係咪？但係佢哋之間有冇一種吸引力咧？原來係有嘅喎。咁你話吓，但係我感受唔到喎。咁我如果係咁嘅話，我應該同所有人都黐啦，我同所有物件都黐埋啦，啱唔啱啊？原來呢一種力係一個好細好細嘅力嚟啊！我特登問過物理老師，我話 force of gravity 點解我哋感受唔到我同第二啲物件之間嘅吸引力？佢話個力太細太細。咁我哋平時點解我哋會感受到地心吸力咧？因為另外嗰個物件係一個好大好大嘅物件。佢話如果嗰樣嘢嘅嗰兩個物件嘅質量係好大嘅時候，就會令到我哋感受到嗰一種力嘅存在。即係話，如果我講得清楚啲，如果我有個地球，而我同我哋之間，縱使我哋係一個好細嘅物件啊，但係地球嘅質量係超級無敵大。呢一度嘅時候，我哋會感受到一個吸力，而呢個吸力先至會令我哋感受得到㗎。聽唔聽得明我講乜？OK， 但係如果我哋 compare with 而家我同 Peter， 縱使可能 Sam Sir 係肥過 Peter 好多啦，但係其實如果對比起同地球去比嘅時候，我哋只係一個超級無敵細嘅嘢，所以嗰種力
如果你要能夠令到你能夠感受到嘅話，嗰個物件必須要係好大，或者個質量要去到好大嘅時候，我哋先至叫做輕微感受到呢個 force of gravity 啊。你唔理解得到我講咩？OK， 而我哋亦都知道嘅嘢係，隨住我哋嗰兩個物件嘅質量嘅變化，嗰個吸力都會有所唔同。所以你會見到，咦？如果譬如我呢期食多咗嘢嘅時候，我喺地球上或者地球施加喺我度嘅力嘅時候，亦都會大咗㗎。所以我會感受到我係重咗嘅一個概念。希望一個短短嘅短片可以解釋到咩叫做 force of gravity 啦。我哋做個小結 ，force of gravity 係意指兩個物件之間嘅吸引力。任何兩種物件都會有呢種吸引力，而呢種吸引力亦都叫做 force of gravity。至於地心吸力嘅話，會係其中一種嘅 force of gravity。所以你會見到呢個句子㗎，The force of gravity exerted by the earth 係咪地球施加落去嘅力 ？On an object 施加落去物件上面嘅力，為之我哋成日所講嘅地心吸力啦。所以就會永遠拉你向地心入邊。OK， 我哋會見到我哋會俾地球吸落去，呢個係我哋成日所講嘅地心吸力 （force of gravity） 嘅一種。我同 Peter 之間都有個吸引力，就好似一個磁石咁樣，我哋兩者之間都會互相吸引，但係嗰個力好細好細，理解？所以我哋總結嘅時候，亦都明白到兩個物件，第一個重點，第二就係嗰個質量嘅大小會影響住嗰個 force of gravity 嘅大細，得唔得？好啦。